度都會再加工費嘅。係，仲會再收加工費嘅。咁啊，同埋冇計㗎啦，正常。加工費啊，唔係唔記得收我啊嘛。20幾30升嘅，係，因為佢一轉台山咧，用咗半缸油，應該係26到27升到啦。觀眾大家好，我哋又翻到嚟廣州啦。咁今日係星期6嚟嘅，今日咧就勁啦，我哋嚟食海鮮啦。咁啊，呢個海鮮市場就係我哋經常去，唔係黃沙嗰個，係滘口呢一個，就係同阿外父大人食飯啦。咁啊，外父大人其實已經買好晒海鮮㗎啦。我哋依家咧就先嚟海鮮市場睇下。唔知係因為休漁期嘅原因啦，抑或係咩原因啊？感覺上好似冇之前咁熱鬧嘅，唔係冇之前咁熱鬧嘅，嗯，貴咗好多休漁期，我諗應該係。呢度貴咗好多。哦，咁呢個海鮮市場咧係喺廣州同埋佛山嘅交界，其實就係同南海嘅交界啦。咁呢度咧都係算其中一個比較大嘅海鮮市場。因為先嚟講啊，因為黃沙咧。係，嗱，事情係咁嘅。黃沙咧確實就係最初由一個批發市場，即係買賣嘅地方，就變成咁多人去食海鮮。呢度咧就調翻轉頭，呢度咧就主要先係想做食客生意，再變成呢一個海鮮市場嘅。咁你話有冇咁多人嚟攞貨咧？確實係冇黃沙咁多。68，哦，嗰隻好啲，但下邊就鮮啲。釣蝦貴啦，而家。唔貴啊！沙多少錢啊？呢啲唔貴。唔貴啊，68蚊。 68，哦68都可以。係有花膏嘅。哦，好新鮮啊！都好大都可以。好大隻啦，好靚啊呢啲。 68啊，可以啊。老細仲捉隻出嚟。而家仲未開海，即係未。係啊，未仲係休漁期嘛。好啲啦，唔係啊，我哋好平賣咧，賣住亞洲我都人哋都賣啊，照價都賣。所謂出處不如聚處，咪就係咁解啦。大家有睇早幾日影片就知道啦，我哋去台山買海鮮都係差唔多咁嘅價錢嚟嘅啫。至於呢度咧，其實並不太貴。嗰個叫花呢個。嗰隻啊98，左邊係嘛？哦，98啊。我哋喺台山110咯，開價。係啊。88。98，你聽㗎？98。哦。係啊。斤足兩。可以喎，咁啊。幾多嗰陣時啊？可以關正下咯。我老豆買咗啊！我想要睇下個價錢，因為我老豆買咗，係啊，咩價錢啦？咩價都有人有。咩價都有人有。咩價都有人有。哦，咁啊，好新鮮，可以。我哋嗰隻喺台山買都要100。開價110咯，大家對比過啦。其實點解我會拍呢一段咧？我可以同大家講啊，今日喺呢個環節咧，可能會係好短嘅。我哋淨係嚟睇下價錢，因為係呼應翻早幾日我哋喺台山嗰集影片嘅啫。當地嗱，大家睇下，至少2樣海鮮係咁樣嘅價錢。第一個就係鮮牛花蝦，第二個就係蟹啊，幾種都係嘅，抵買啊！你老豆應該買咗不少㗎啦，我見到佢啱先稱緊。有冇稱花蟹啊？我唔記得啊，佢稱咗㗎啦。問下佢。你問下，快啲問下，即刻就問啦。係問下先，睇下有冇買蟹夠唔夠，我哋再補啲都可以啊。不過今次就會醒目啲嘅。咁但係因為呢度始終唔同嗰邊嘅，嗰邊咧客人不多啊，咁啊所以買咗咩蟹？不過我覺得佢應該有買蟹，問問先啦。見啦係咪好多價錢咧都係比較平，同埋先頭咧我哋都見到，不過佢可能係兜呢度行嘅咋，一啲香港嘅貨車啊。咁佢哋通常嚟呢度做咩咧？海鮮我估佢應該唔會喺度買嘅。你喺度運海鮮落香港，笑死人咩？應該係買花，因為隔離咧就係花卉市場嚟㗎啦。咁可能佢哋啲貨車嚟到呢度運花啩，我哋都係睇下三文魚啦。咁以前好似買過嘅，但係咪呢檔我真係唔知嘅。哦，老細砌緊喎，好靚喎砌得。一部唔同。係唔同款。哦，好嘢，緊嗰度嘅咧，幾好啊！可以喎呢個，不過睇怕都唔平啦，200蚊睇怕唔得嘅，唔使啊。
8蚊一斤，半斤咁得唔得？冇半斤嘅，叫你咁肉酸嘅咩？ 5蚊咁啫嘛。係啊，嗰個冇咁靚部位啊嘛，原先都冇乜人嘅，阿老闆娘啊旺到咁啊，我哋都係幫佢聚客嘅真係，同埋阿老闆娘始終依家都未應我哋，唔得閒啊可能。要問咗啦，咁啊我哋要上邊呢兩嚿嘅。98蚊一斤係嘛？我哋打算一斤，下邊嗰部位咧再靚啲嘅，好似話去到120。因為佢個中間啊。係中間肥啲。咁你切前啲咯。至於呢邊呢啲就不必啦，係中間兩嚿不必啦。我哋呢兩嚿啦，切一斤啦。嗯。一係你係嗰邊嗰啲係美力嘅。嗰啲冇咁好，一係要呢啲係嘛？一係依嚿。係。阿娘喺度切緊啦，跟住咧用咗100蚊咯，好仔細咁喺度切緊嘅。啊，幾好，切得又好，品質又好，梗係啦，梗係買貴少少，貴多20蚊好過嗰啲。唔係，嗰個腩係貴啲嘅。啊，唔係，先頭嗰啲80蚊梗係唔得啦，呢啲起碼你睇上去有油脂啊，陰公，而且啲嚿啱我斤，正。係好，梗係好過嗰盤啦，嗰盤熒光色嘅啫，邊買得過？咁嗱，如果去到台山咧，就冇呢啲食㗎啦，係咪？或者餐廳應該有啊，但係肯定冇咁新鮮啦，即係起碼唔係現切先啦。嗰度都會再加工費。係，仲會再收加工費嘅。咁啊，同埋正常㗎啦。咧，其實最抵食最多嘅咧就係生蠔啊！咁佢哋咧每日有專車運到過嚟呢度，而且價錢係極為便宜嘅。其他嘅海鮮咧唔算貴，但係咧生蠔咧就選擇多，你有平亦都有貴，不過外父應該選咗嘅啦。買咗啦，始終都係三文魚多人買啊嚇！食之前咧把口就話：哎呀得唔得㗎？其實咧買嗰陣咧就不真係嗰陣就話：哎呀得唔得㗎？食之前啊嚇！跟住咧最快清晒咧就係啲三文魚，信唔信啊？加唔加工？即係呢一間。嗰間咧，我哋今晚去嗰間咧，阿外父咧就同佢熟嘅啫嚇，同埋坐得夠大。如果唔係咧，如果係各位觀眾自己翻嚟食嘅咧，就推薦翻滿和海鮮城呢一間咯，即係鏡頭正前方呢一間。咁慢慢過咗6點，差唔多6點啦，而家就係客人亦都越嚟越多。食啲咩海鮮啊？我哋去荷香居，28蚊有糕。可以啊，可以。買咗啦，我老豆買咗啦。花蟹幾錢啊你？花蟹60蚊哦，可以啊。而家阿老細喺度開緊生蠔嘅，係幾好嘅嚇。喺台山嗰隻生蠔有幾多隻嘅話，有冇數過？17蚊，我記得啦。咁啊，圍到1.5蚊到一隻咯。咁啊，蠔應該係大家差唔多價錢啦。台山就會多選擇啲。不過咁啊，台山咧係開好嘅，呢度係現開嘅。我哋咧就先將呢個三文魚作為小食食下先啊，就有咁大兜嘅，因為佢壓扁過咧，感覺上好似得嚿唔係好大，其實唔係係好靚。厚一嚿，我話你犀利嘅佢喎，佢都1萬計，我都係1萬步嘅，我都1萬步我就夾翻呢邊啦，夾埋一邊。食住等啦，你睇住太多芥辣，正所謂顧住咩都要試下嘅心態。你的佢見落嚟都係咁。哇！你個落去啲芥辣咁樣啦，梗係辣啦，頂唔順啦。凍嗰啲落去。可以咁樣啊？哦。哇！呢幾新鮮，等我轉過嚟都夾多件先啦，就唔好夾到咁大件就係㗎啦。OK。唔夠膽嗱，佢係繼續嚟啦，真係油脂分佈幾好嘅，以咁嘅價錢，呢度我哋用咗100蚊咯，咁當然係勁啦。酥炸生蠔，你有冇食過咁多生蠔啊？一次過，你係夾件俾我先啊，唔客氣啊。總之轉到嚟自己面前就夾啦嚇，幾叻啲筷子功嚟㗎佢，幾好，呢個公筷嚟㗎嗱，講過9000幾次嘅啦，係嘛？好轉。除此之外咧，仲有大龍蝦啦，呢個好似有少少咖喱。哇，要新鮮啲先得。又有蝦都有2款，呢個係9節蝦，後邊咧係而家賣到好貴嘅，係咪度？瀨尿蝦。自己有根㗎嘛。隻蝦俾我解決咗，大隻喎。哇，錯唔多啦，夾多一嚿呢個。
呢個幾好整得，佢裏邊有啲係有肉，有啲係有骨嘅。再嚟仲有呢個蟹，佢係冇咩嘛，唔俾嗰個咁啱經過我都夾夠啦。有瀨如果尿蝦，冇芝士佢真係食唔蝦到，鮮食麻麻地嘅。瀨尿蝦。哇！接落嚟仲有好多餸啊！呢個係蒸魚貝，大致蒸大致。一串㗎，你要3件嘢，我度二千幾蚊唔平過你嗰餐。嗰度食個牌子嘅。嗰度食牌子。唉，就係呢個價錢啦，海鮮買1000蚊，32999。哦，就係加工費啊，唔係唔記得收錢啊。我而家咧喺度攞車啊！上次喺台山翻嚟之後咧幾日啦，咁啊架車要洗下，同埋要加油啦、充電啦，各種都要做嘅。呢個咧就係一個停車場，係呢種立體式嘅停車場嚟嘅啊！嗰啲機器咧就喺裏邊運作中，架車咧就落緊嚟嘅。嗱，我而家咧就準備揸車去入油啦，因為揸車不能拍攝，去到再同大家慢慢講。揸咗一陣車咧，又翻到嚟芳村啦。咧我就通常會喺嗰個地方加油嘅。咁啊加完油咧，然之後咧就去芳村後邊西朗嗰度洗個車，充個電咁就得㗎啦。咁啊揸過嚟真係快喎！而家揸咗一陣就到。咁因為可能限行嘅原因吧，好多外地車牌咧都入唔到嚟嘅，所以條路咧比想像中輕鬆得多。而家啲油價咧8蚊一升啊！幾多人排隊喺度加？哇，係咪好刺激咧？我應該係要加20幾30升嘅，係啊，因為佢一轉台山咧用咗半缸油，應該係26到27升到啦。大概300蚊，應該唔使嘅。哇，已經18啦！睇下嗰啲數字喺度係咁跳，係咁跳，幾刺激！已經200蚊啦，應該300蚊唔需要。哦，停咗啦，200蚊都唔使。終於嚟到第2站，就係要充電啦。咁啊呢度咧係芳村西朗嚟嘅，呢度充電快同埋平。然之後呢部車嘅好處咧就係又快又慢咯。不過咧快充其實唔係好快嘅啫，因為呢度係西朗啊，所以附近冇咩食啊。嗰個位置咧就係地鐵站，西朗地鐵站。但係咧呢個廣佛線嗰個口嚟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洗完車之後咧就唔係我充完電之後咧就會去嗰度洗車嗱，呢個位置啊。咁啊但係咧因為充電咧係需要差唔多1個鐘頭嘅，咁啊部舊電係比較差，唔係嗰啲超充啊極速充啊，咁啊需要啲時間等等咧。去1個地鐵站去食啲早餐，應該去坑口吧。
嗰幾個地鐵站咧，我又嚟到坑口啦。呢個地鐵站就比較有趣。地鐵站咧係廣州1號線啊，第2個站嚟㗎。咁啊，即係起嘅時候咧係好新，所以咧好多咧都喺路面起嘅，係有少少一點兒似去到香港嘅感覺㗎咯。咁啊，譬如喺地鐵站直接去得到屋苑啊，各種咯。邊咧都係好多餐廳嘅，不過我係嚟食早餐咧，就喺對面呢棟樓食嘅。呢個 D 出口坑口站，以前咧坑口啊仲有客運站啊，而家搬鬼埋嘅，咁啊咩都冇嘅。同埋咧，我嘅以前嘅好拍檔啊，阿文英咧就喺呢度附近住喎。呢個時間咧已經過咗9點鐘啦，咁啊好多人咧都仲趕住翻工，應該嗰一輪過咗㗎啦，好多人趕住去買餸。而家9日啱啱好，呢度咧都係好多餐廳嘅，咪一眼見晒啦，甚至乎仲有廣州酒家。不過咧呢啲餐廳咧，第一佢係早餐就肯定冇供應嘅，咁而且就算有開都冇理由一早食呢啲啊。不過廣州酒家可能會有飲茶㗎，但係我都唔會飲。就喺呢度落去就可以去得到麥當勞㗎啦。唔係喎，廣州酒家會開門㗎啦，8點鐘開始啊。我早餐有個包啦、薯餅啦，同埋一杯大嘅啦。晚晚都諗唔到咧，麥當勞咧咁多人喺度打躉嘅嘛。咁啊，好多人都係有買餐嘅，不過咧就好多人都係冇啦。好多人咧就打躉啦，有冷氣啊。呢邊咧注定係一集好特殊嘅一集嚟嘅，因為冇他嘅啫，就係一個字懶啊。因為咧，相信同好多觀眾一樣，都係睇奧運嚇，睇到都晚晚好夜咁啊。晏晝又睇咁樣，咪懶咯嚇。同大家講下加油用咗幾多錢咧？先頭就係呢個啦，193蚊，即係差唔多200蚊啦。咁咧就係我今次去江門台山用嘅油費啦，覺得平定貴，總共行咗450公里，充過2次滿電同埋滿電出，咁啊即使話用咗3次滿電啦嚇，其實咧並唔係好平嘅啫，用油車就係咁噶啦。油車呢一部油車增程式咧，其實最大嘅作用咧就係可以上到牌。喺廣州咧上牌係非常之難嘅。咁咧，但係咧，因為有嚿電喺裏邊咧，就可以上到牌啦。已經比我心目中想像平㗎啦。如果加埋3次充電嘅，大概係40蚊啦嚇左右嘅咧，差唔多250蚊，即係平均1公里咧要用到5毫子咯。咁同埋仲有件事情咧，就係我哋而家喺國內咧，好多咧都係用個 app 嚟做到就得㗎啦，或者 WeChat 小程序就完成到㗎啦。譬如好似加油咁又得啦，咧嚟麥當勞買嘢咧又得啦。咁啊，只不過我咧就懶咗啊，就唔記得咗，諗唔到咁多人嘅，所以咧就冇得喺微信上邊落單嘅，如果唔係咧會快好多嘅。就喺呢度啦，咁我哋揀翻到店取餐咁就得㗎啦。咁確認一下係邊個餐廳，咪落單咯。其實都方便嘅，但係價錢咧就會唔好睇見呢個價錢咁平，其實佢係想你買嗰啲會員卡先有咁平嘅。撳入去就冇咁平嘅，即係9蚊幾食個餐是不可能的。嗱，咁我而家先食完嘢之後咧，就去翻停車場嗰度慢慢同大家講嚇，等差唔多充完電啦，我係時候要快啲翻去先。95% 已經充到，咁啊佢充到98咧就會停㗎啦。我又想翻人架車度啦，咁啊充好電，而家10點鐘，咁啊想同大家吹下水嘅。啱先都知道，今次我去台山去江門，總共用咗幾多電啊，使錢咁，大家覺得哇都唔係好平嘅喎，咁正如先頭所講啊，呢一種油電混合嘅車咧，純粹就係為咗上牌嘅啫。至於你話慳，一定係電車慳過用油嘅，呢個毋庸置疑。咁我想同大家吹下水咧，係關於一個比較新嘅話題啊，唔講敏感啦嚇，就係關於國內嘅用電動汽車嘅一啲體驗啦。
因為我咧係揸咗好耐，因為我考完牌之後咧，我絕大部分時間都係揸電車嘅。咁我諗我都有發言權，我係唔中意揸油車嘅嚇。我係除咗而家揸住呢部車以外，之前入個油唔會超過100蚊咯。咁我想講下唔好先。其實我係好推薦大家揸電車，但係我想講下唔好先。揸電車有咩唔好啊？充電又要就翻時間啦，又要等啦。電車二手車賣嘅時候，價錢會比油車低得多啦。尤其你如果係揸得好長時間嘅話，咁仲有咩啊？如果唔係開得好叻嘅話，可能會好挫啦，好容易暈車啦。仲有啲乜嘢啊？仲有就係有人會好激烈駕駛啦，甚至乎有啲據説仲話會剎唔住掣啦，林種種。咁啊呢啲都係唔好嘅。仲有啲咩？大家可以列舉出嚟。但係好嘅就多啦。第一個最緊要就係慳錢。咁啊睇你要揸幾多？如果你係長期擺住喺度唔揸嘅咧，首先呢個對車係唔好㗎嚇。長期擺住唔揸嘅話，油車係比電車要講使費方面係要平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係揸好多嘅話咧，除非呢架車係好貴，如果唔係咧，一定係抵過揸油車嘅。咁當然亦都有人計過數㗎啦嚇，咁啊視乎當地你入油係幾多錢。如果用國內嚟計嘅話，油價越貴，電費就越抵。好似我今日呢個咁咧，充電係啱係1蚊1，咁啊有貴嘅時段嘅，去到中午係1.8咯，1.8咁就好貴嘅呢一度電。基本上我哋唔會揀嗰個時間嚟充嘅。咁所以好多人就話揸電車好孤寒。其實咧係進入咗一種狀態咧，就係我明睇見咁平，點解要去加個貴嘅時間段咧？係咪？咁啊揸電車仲有個唔好嘅地方咧，就係要裝充電樁。如果喺屋企裝個充電樁咧，咁就完美啦。我都有親戚朋友，因為佢哋住喺郊外嘅，有自己 house 啊，或者自己安裝到充電樁嘅咧，去到夜晚凌晨時分充，咁啊大概係最平可以去到3毫子左右一度電啦。咁啊真係哇平到癲咗！即係如果你行700公里嘅一部車係用100度電嘅話，即是30蚊。30蚊行700公里，你點計你都係贏㗎啦，係咪？慳電係啲好處。第二個咧，其實國內嘅電動汽車咧，新能源汽車咧，同普通燃油車、傳統汽車最大唔同咧，就係佢生活嘅體驗啊。包括譬如話，我而家揸緊呢部咁樣啦，打轉向燈又會有雷達話俾你聽後邊有車啦。Mon 又夠大，可以知道360，即係成架車周圍見到啲乜嘢嘢啦。倒車又會有倒車影像啦，林種種嘅。而且咧，我呢部已經係比較差少少㗎啦。而家揸緊呢部有好多，譬如話蔚來啊，又或者係小鵬林種嘅，佢又有雪櫃啦喺架車度。咁凍冰冰，想飲啲嘢點辦咧？好似我哋咁我哋仲要帶多個保溫箱嗰啲就唔使啊，直接擺落個雪櫃度。好似話有啲凍到可以零下唔知10幾度都得㗎，係啊，好勁嘅。咁當然啦，嗰啲係會比較貴嘅。咁啊，我而家揸緊呢部咧16萬左右啦，合理啦價錢嚇。總體上嚟講咧，揸電車都係舒服過揸油車嘅，即係至少我嘅體驗係咁啦。可能老一輩未必會咁諗。包括我而家揸緊呢部車咧，因為油電混合咧係純粹為咗上牌嘅啫嘛。去到冇晒電嘅時候，或者電好低嘅時候咧，確實個動力真係一般啲，係啊，即係喺高速時候咧，一踩落去，咦點解慢咗嚟動力嘅咧？咁但係如果係用電就或者油電混合交叉嘅時候咧，就唔同啦。基本上喺高速上邊咧，就係最中意見到日產嗰啲車咯，係啊，見佢咁樣捐嚟捐去，捐完之後，過一陣又喺翻我哋後邊啊咁，我已經唔算一個激烈駕駛嘅人嚟㗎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應該會開得仲開心。咁好啦，我去洗埋車，咁啊翻去。點解今日嚟到咁遠呢度搞咁多嘢？其實屋企樓下都有搞加油啊、充電啊都有嘅。其實我純粹就係想嚟洗下車嘅嘢，就係呢一個啦，無接觸式嘅。充值100咧，就每次淨係需要14蚊。咁咧車都唔使落嘅，直接咁樣佢就掃過去。
然之後咧就會幫你洗車，因為之前咧有架雀屎啊右上角，咁啊同埋咧我對架車咧嗰個洗車係好頻繁嘅，我對洗車要求係好高嘅，我係唔係好中意架車好污糟。呢種無接觸式嘅好啊，佢唔會刮花嗰個車咯，係咪？個車玻璃啊，到個副漆啊，都 keep 得好好，14蚊一次幾好㗎。洗完車就揸車翻去，哇！大塞車嚟啊！喺廣州揸車咧就有呢樣好㗎啦，成日都會塞車嘅，塞到幾條路，哇！呢條路仲誇張，呢個就會好啲，呢個咧。